各位好啊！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同尼泊爾嘅交往。喺1985年，我第一次去尼泊爾，40年啦，咁就當時趁大學暑假，我就去西藏閒蕩咗成個月。喺途中聽到有人話，從陸路入境尼泊爾可以唔使簽證㗎。去到海關嘅時候，遞張10蚊雞美金現鈔就會俾放行㗎啦。其實當時嘅10蚊雞美金對我呢個孭背囊瞓床位嘅窮遊鬼嚟講，唔算係小數目。不過尼泊爾近在咫尺，冇理由就咁放過㗎。於是我就膽粗粗決定試下用賄款嚟闖關。我記得嗰時喺西藏邊境嘅小鎮爬咗3個幾粒鐘嘅山，辛苦到嘔血咁滯。卒之嚟到嗰條中尼友誼橋，見到嗰個甩甩漏漏嘅關卡，去到關員前面，我就遞上10蚊雞美金。關員好順手咁立咗錢，然後就問護照呢？話時話當時我真係冇護照喺手，因為根本都冇諗過要出國㗎嘛，點會帶護照呢？於是我就揞咗最就手嘅學生證俾佢。關員二話不說，就喺學生證上面戳咗個入境印章。哈！估唔到喺冇簽證甚至冇護照嘅情況下，我就入咗尼泊爾國境啦。呢個經驗好似好好笑咁，實情係自1923年12月21日尼泊爾成為獨立主權國以嚟，貪污就伴隨住佢嘅生辰與日俱長，兼且蔓生到所有領域，諗落真係超悲哀。我記得喺西藏留達嘅時候，辛苦到死啊！好彩我冇咩高山反應，不過成日都覺得凍，食物選擇唔多，兼且唔好食，物質好匱乏不特止，仲周不時遇上呢度限電嗰度制水咁。畢竟嗰陣時後生都可以捱得到。不過冇比較就冇傷害，一入到尼泊爾就好似由地獄去咗天堂咁。一來嗰度嘅天然環境同天氣都冇咁嚴峻，二來嗰度旅遊業好興旺，好多外國人都鍾意爬喜馬拉雅山，於是酒店餐廳多，食住選擇多，兼平靚正，而且冇停電冇制水嘛。有冇知道啊？嗰陣時喺西藏，食用水超短缺，能夠隔日洗白白，已經屬於係非常奢侈嘅工程。記憶中喺尼泊爾就冇經歷過冇得沖涼嘅痛苦。不過講乜都係假，我最 like 嘅就係尼泊爾人，佢哋好多都係 simpleton，又友善又樂於助人。好似我租咗部單車喺當地四圍飛，每次單車甩鏈或者條胎冇氣，只要我出聲求救，都一定有人會完全唔介意整污糟雙手嚟幫我。我覺得佢哋有一種 happy-go-lucky 樂天知命嘅特質，態度從容隨和，加幾分昂直，跟好多狡猾貪心、成日想搲着數嘅印度人相比，真係可愛得多。但人善真係會俾人欺㗎嘛。經歷咗240年皇權統治嘅尼泊爾，令到普羅老百姓都順服聽話，逆來順受。好似喺2015年發生嘅大地震，死傷同無家可歸嘅人數超過10萬，但係冇人得到任何經濟上嘅支援幫助。冧咗嘅學校10年後依然係一堆廢瓦。喺民生方面，當權者丁堆嘢都冇做過，因為佢哋自身好忙，忙於換屆。由2008年軍權專制戲劇性咁被推倒之後，尼泊爾就成為一個民主憲政國家。尼泊爾人開始有選舉權，但可以選舉嘅就只得幾個被一群又守舊又貪污嘅老而不所操控嘅政黨。後嚟又出現咗2個更貪污嘅共產黨。
喺17年間首相一職，總共易手咗10次，無非都係由呢堆貪污冇作為政黨喺度玩權力音樂椅遊戲嘅結果。一旦掌權之後，呢班人就專注斂財致肥，冇人會 care 要改善經濟民生。於是無業無生計嘅人充斥全國，喺冇抗議或者爭取改變嘅意識同經驗下，普遍老百姓只知道唔想餓死，就唯有出洋去揾食。喺接近3000萬嘅人口之中，估計有350到450萬嘅尼泊爾人外出打工謀生計。非常好彩嘅極少數，即係唔到4萬人，會受僱到日本、南韓、歐美呢啲比較安全、對員工薪酬福利較有保障嘅國家。OK 好彩嘅會獲聘喺薪酬未必最理想，但係良其準、政局穩定嘅馬來西亞。再低一檔次，即係薪金同員工福利保障唔算好理想嘅印度，喺嗰處都有接近70萬嘅尼泊爾勞工。不過入境門檻低，對外勞需求極大嘅海灣國家就吸引咗數量最多嘅尼泊爾工人。但係呢啲酋長國嘅僱主對待僱員同工人，大部分都仍然保持遠古時期酋長奴隸主對待奴隸嘅 mindset。喺工地冇配備足夠安全設施都不特止，就連員工宿舍嘅任何設施都係甩漏邋遢，完全冇衛生標準可言。總之就係唔當工人係人咁。而且所有外勞入境之後，佢哋嘅護照就會即時被沒收。你話想劈炮唔撈走人，冇呢支歌仔唱啦。不過更慘嘅係辛苦頂硬上捱落去，但工資最後竟然都俾中介吞噬。呢啲悲慘嘅新聞時有報導，但係沒有最慘，只有更慘。有尼泊爾人去以色列務農，估唔到會俾哈馬斯恐怖分子槍殺。又有尼泊爾人應徵去俄羅斯嘅地盤或者廚房去開工，點知竟然被轉送到戰場去做炮灰，葬身異鄉。所以身為尼泊爾人，的確係命途多劫。不過估唔到死蠢嘅尼泊爾政府竟然自掘墳墓，走去挑戰平民百姓嘅善良順服底線，揾理由去封禁多個社交平台，要令幾百萬外出打工嘅尼泊爾人唔可以跟屋企人聯繫，唔可以匯款俾家人去買柴米油鹽，要令窮苦大眾睇唔到官二代、富二代去尼泊爾勞工有份興建嘅豪華商場入面買名牌時裝包包，或者好威威咁去卡塔爾睇世界盃。而嗰啲為咗趕緊起好球場，持續喺攝氏50度高溫下開工而中暑死亡嘅尼泊爾工人，到今日仍然攞唔到賠償，甚至攞唔返工資。咁你話尼泊爾唔變天嘅話，係咪冇天理啊？尼泊爾人加油啊！今日就講到呢處，喺立立亂嘅世代，祝大家安好。Namaskar。